OK，等，你陣間先，呢班友做乜咧？係啊，喺度轉青口。青口加工組。係啊，青口加工組。係啊，首先將呢個後面嗰啲嘢剷清。產生啲青口。跟住就將每一個咧放落去煮啦。煮完咧陣間就會有清甜嘅青口食啦。冇錯。我哋其實已經食咗50幾隻㗎啦。唔知啊？有冇啊？咁咧，而家卡神隊長咧就繼續咧攞咗20幾30隻，我哋而家繼續攞啦。哇！好大隻啊！係啊，有隻好大，我都話攞隻好大。但係隻隻都唔飽咯。係喎，但係隻隻都唔飽喎。我都話一對手8把口。繼續攞喎。我點可以滿足你哋8個啊？你7個人咧？冇魚咯，又可以繼續攞咯。哇！正啊，喺度㗎。呢班咧就喺度等食，翹埋雙手。翹手啊！唔該。翹埋手係啊。喺度做乜嘢咧？喺度等緊呢班人食。哇！呢個大樹阿康咧，影阿康個樣先，呢邊我呢邊嘅。喺度收你啊！咁快？冚埋個蓋啦，等滾一滾，大滾一下啦。已經開咗口㗎啦。你滾啦，滾緊佢啦。哦，下一個。